喂，上面呢部呢就係最新 FS Solo 嘅 Play CD， 咁同時亦都係播放串流啦。咁啊，早2日有朋友上嚟試嘅時候就問：喂，有冇 Move 㗎？係有嘅。咁大家見到而家呢度咧，音樂服務呢度呢，就係一啲預載咗嘅 Apps， 咁好熟悉嘅。大家見到有 Tidal 啦，亦都有 KKBox 啦，係咪呢啲一撳入去已經搞掂啦？未裝嘅唔使驚啊，喺應用呢度，應用撳入去。就會見到啦啊，見到翻 Spotify 啊 Move 啊 Move 咧，啱啱之前就係一個下載嘅樣，好似隔離呢個雲跟住有個箭嘴咁，我一撳咗佢咧就已經係裝咗噶啦。咁啊而家就有 Move 噶啦，咁啊入去睇下啦，係啦，咁啊同你手機上面個 Move 個版面咧係一樣嘅。咁如果你需要聽呢個本地嘅流行曲，無論新定舊都好啦，咁啊 Move 咧都係比較齊啲嘅。好，出翻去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最近仲玩啲好無聊嘅嘢，就係嗰個啦。而家 play 緊 CD 就係呢個界面 ，play 咩都係呢個界面噶，即係 play 緊播放緊就呢個界面噶啦。之前教過啦，就係呢個 VU 就會出個標，咁我就喺度玩緊，玩緊啲標頭。咁我發覺佢有個標頭好靚噶，啊，有個標頭好靚啊！去咗邊啊？去咗邊啊？去咗邊啊？嚟緊，放心。就係呢個啦，一錄音帶嘅標頭，咁你播放緊嘅時候會轉啦。咁仲有呢，就係佢有埋你隻 CD 嗰個系列名喺度，個專輯名喺度啊。我聽緊 Adele 嘛，Royal Albert Hall。咁因為佢呢部機係上網啊嘛，咁所以你入隻 CD 呢，佢自動就會攞晒嗰隻 CD 個專輯名啊、歌名啊。咁就算你 rip 碟啊，佢都已經自動係讀晒啊，即係電腦咁樣啦。就我哋平時唔上網嘅 CD 機，其實係唔會有個專輯名走出嚟噶吓。咁反而佢呢樣嘢就即係贏咗啦。佢上網係又有白色，不過因為呢部機係黑色嘅，咁我中意黑色呢個錄音帶嘅標頭多啲。好啦，咁如果對上下呢兩部機分別係個 CD Play 啦，同埋下面嘅 A6 Gentle Master 係有問題或者想試聽嘅話呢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91913844嘅。